謝謝乾爹，乾爹乾爹，乾爹契爺，契爺，契爺 ，Daddy 啊， ，Daddy 啦，有高潮哦，Daddy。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個冇比氣停，啱啦，又再次多一次嘅冇比氣停，幾多集咗啊？其實好似唔知14或我 lose count 啦。好啦，今日咧呢個 edition 咧，I mean 呢一個版本咧係會特別啲嘅，因為點解咧？唔經唔覺又1年啦，今日係我哋嘅1週年，我哋等我講1週年 anniversary。係啦，真係好快嘅，即係好似1年就咁過咗咯，好似先錄嗰幾集，跟住就1年1年咗，好似有啲誇張。係啊，我記得之前舊年嗰時候，又係咁樣樣，我哋着翻一模一樣嘅衫啦，咁樣樣嗰時候有見到阿 Pronto 嘅。今年我錄翻咩 anniversary 嗰時候，又見翻戲喎，真係咁啱咁巧嘅。所以我哋呢一位姐姐咧，佢就同我講1週年啊，要着翻同第一集同一樣嘅衫，所以我哋就今日咁樣嘅樣出嚟，懷念下，咁樣樣一個12個月入邊啦，12個月啦，差唔多啦，OK，係咁噶啦，阿婆計1年梗係12個月。1年啊！你本身啊 ，before 你做 podcast 之前係咪？你本身係咪都比較容易傾偈嘅人，同陌生人？其實係嘅，但係咧我會講嘢會好即係講唔出個重點，好似啲啊咁啦。你講唔出重點嘅，係有啲時候可能因為我有試過好多次都有做過 live 啦，咁樣我都有做過training 啦，或者係當場喺嗰度教人哋做化妝咩嘢啦，我可以講，但係我每一次我都係慣咗我陪嗰個步。即係有一個 script 喺度，你要背咗先。係啦，咁樣我自己本身我廣東話又唔係十分之好嘅喎，我淨係識講英文、馬來文咁樣比較順利啲咁樣廣東話同埋華語嘅話咧，我就肯定會流卡卡。咁樣個 podcast 咧嗰時候一講我講話，我講廣東話。OK 啊，考起我，所以大家都會聽到好多好奇怪嘅嘢，例如高潮啊，佢集集都高潮，集集都會講高潮。咁 Jerry 咧，因為 Jerry 半中間，因為 Jerry 唔係第一集就喺我哋呢度啊嘛，咁應該係唔知第4、第5集，大概咁樣，跟住就 join 我哋咁一齊做呢一個 podcast。Before that 你有即係有啲乜嘢 fear 你？我本身要準備要做 podcast 咁樣。其實 podcast 係一路以嚟我想做嘅，then 都有同朋友開始咗，但係佢哋就半途就give up 咗啦。So 我其實一開始嘅 fear 係我面對鏡頭係比較生疏啲嘅，即係好唔自然啦。So 就會覺得好奇怪，做咩同個鏡頭講嘢？又冇人喺嗰度，係因為佢冇一個反應，係，所以好奇怪。所以自從做咗呢個之後，慢慢 feel 到啱啊！你當佢係好多人喺拉尾，你當佢係一個舞台，即係一個箱入邊好多人嘅，但係你睇到一個實機嗰個鏡頭啫，拉尾好多人望緊你嘅啊！所以我係咁樣當，所以就好似同朋友講嘢咁咯，比較自然咯。因為我記得其實 before 我哋 start 呢個 podcast 之前，其實我係同 Jerry 有傾過，我哋想做 podcast 開始，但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太 hit 啦，即係我完全係，我完全諗唔到我要準備嘅嘢係到底係同埋點樣開始係咪？真係唔知點樣開始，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唔知2年前都差唔多，都好耐，2年啦，我覺得。所以嗰陣時我講哇，咁咪要點樣樣？咁錄完之後要點樣樣？咁我係咪要每個禮拜要錄啊？咁即係呢啲嘢 until 到舊年開始，我先至會慢慢有好多嗰個克服咗現貨先知道原來準備 podcast 要有做呢啲嘢之前，可能有啲 round down 你要做到先。咁當你錄嗰陣時，你就唔會有啦啦咔咔。係。呢係啊，特登就係 research 啊，還是係？係我係因為其實嗰陣時係我同你講嗰陣時咧，同你傾嗰時我就開始有留意
人哋即係聽人哋嘅 podcast，點樣做咁你就會諗，誒做咩呢啲人可以一開始錄係咪就好似好多嘢不停講㗎啦咁樣，跟住係完全好似差唔多冇一輪嘴講 pause 晒咁樣嘅，係所以你就會慢慢思考，跟住咧就可能呢啲係有 rundown 有 pre-planning 咁樣嘅嘢，所以之後就傾下，跟住我就同你傾就講，好似真係 ready 可以做啦，可以去衝，跟住到最後又係我自己又喺度歇，因為我哎呀點算咧？我講嘢又你知，真係有時會棘下，但係唔會你嘅聲好好聽，你嘅聲啊，好多人都咁講。其實係啊。佢嘅聲好似嗰個電台嘅 DJ，唔知叫咩名。係你之前有俾我聽過，我聽落嗰時候其實真係有幾似下好嘅。似啊，988嘅高層嚟嘅，叫咩名？高層，總之係高層嘅聲。高層啦，高層。佢聲好似，好好聽。所以就Elaine 之後就講，即係Elaine係比較佢同衝啦，即係唔使諗咁多啦，做咩要顧慮咁多？咁樣我自己本身我自己都唔會十分諗到個後果係點樣樣，因為我認為如果我哋唔開始咧，就唔知道會犯錯啲咩嘢。係啊，同埋都幾時先開始咧？如果唔開始，係啊，就都是話，哎呀，冇理氣先啦，冇諗咁多先啦，做咗先打算啦，係啊。咁亦都係因為我哋希望就 start 咗就唔好停咯，就有咗俾你哋呢一個名咁樣。係啦，咁樣我相信之前嗰時候係嘅話，雖然你睇係家咁講得嘢啦，其實係本性唔係咁多嘢講嘅啫。本來就冇咩嘢講，冇咩講。係啊。但係錄 podcast 好奇怪嘅，有一種魔力，即係你一開始講嘢係咪？你停唔到喎。講嘢係一種好奇怪嘅感覺。講到呢個係咪？我想問你哋想做 podcast 嘅初衷係乜嘢？OK， 我第一個想做 podcast 嘅年頭個開始就係我第一個感情，我離婚咗之後，我好 down 嘅時候，我想做 podcast 嘅衝動就係因為我想同嗰啲同我一樣遭遇嘅人講。冇咁 hurt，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又憂鬱症啦，又想解決咗係，所以我好想俾嗰啲人知冇咁傻，俾你哋呢啲 info 愛情係乜嘢，唔需要去到咁樣分析俾人哋聽，所以我好想做呢樣嘢。所以其實嗰時你嘅內心係已經有一套 script 冇嘅，唔係 script，即係講你已經有一套。我想分享嘅種故事，所以你先會想 start 一個 podcast 嘅。但係我嘅人就比較冇咁我唔中意有 script 嘅嘢，因為有 script，我覺得我反而你覺得被綁。所以我當時嘅諗法就係我想幫人哋喺愛情嗰方面、感情嘅方面，所以就係咁樣個大綱。即係俾一個 advice。所以由開始錄嗰陣時，我就會繼續講。我覺得講嘢好奇怪。因為我之前有做過歌手嘛，我上過好多節目，所以喺嗰個節目嗰陣時，我上之前喺度諗死啦，我唔知要講乜，突然去到佢問呢個我唔識講咁樣，但係一到現場咪一開口一講啫，停唔到喎，係咯，一味講到人哋都講就嚟到時間啦，我哋都個依然仲想講啊，跟住咁嘅嘢咯，所以太多嘢可以分享。係，即係一味諗如果係我開始做，我應該冇問題，會一味想講咁嘅咧。你咧？我自己本身嘅話咧，其實冇咩特別原因啦。我係想佢係聽咗我講，我想做 podcast。係想做 podcast。所以咁 before 你同佢，你聽到佢講，你知道乜嘢係 podcast？你有接觸過 podcast 未？嗰陣時，即係你平時有去聽冇㗎？我聽個 podcast 係講殺人兇手鬼故咯，crime 嗰啲啦。下個時陣我哋嚟講鬼故嘅，所以你係你嗰個 inspire 度。冇啦，我就係睇到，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女仔叫做Stephanie，係好似係 LA 或者係 UK 噶啦，其實都係就講好多嗰啲真人真事嗰啲兇手殺案啊！哇，喺嗰個 podcast 1粒鐘幾2粒鐘我都照聽住落嘅，因為真係好真實啊！係真係係啊，係同你分享個方式啊，真係好吸引啊！係點樣同你講，俾你 feel 嗰啲腳步聲，係 control 係嗰啲聲個 ambience 個 rhythm，點樣 control 到好緊要靚，就得話你真係沉迷到入戲嗰個故事，你根本係可以幻想嘅。
OK，係啊。咁呢個會即係會影響到你想做 podcast 嘅動力啊，或者係其實我自己本身想開住個 podcast 咧，都係因為有時好似講讀到啲書啊，或者咁啱睇到啲article 嘅話，係咪？好想同人分享，好想揾個朋友嚟講，但係又唔係每一個朋友啱 channel。係，同埋有時人哋都唔知你講緊咩，即係有時唔係每一個朋友都未必明白你講緊乜嘢。係㗎，所以我又諗到其實 OK 啊，start podcast 咯，都話同大家傾啲，你想聽咪聽咯，唔想聽咪算咯，咁樣啦。我其實開始點解開始咧？我係因為開始而開始先嘅，即係講因為佢講要開始先，咁我就係做住先。所以我正式真係要為咗咩做 podcast，我仲係未知，我就知道好似佢講咁樣，我有睇到啲書啊，咁樣想分享下一啲知識或者一啲 experience 咁樣，就想開始咁樣。但係做落做係咪？有一日我剪片嗰陣時，我就一下有一個 light bulb moment，我就覺得其實我好似你哋正話講，我平時冇乜講嘢，但係我又想做一個咁嘅嘢。我發覺其實其實我係需要人，我想人哋聽我講嘢，即係我想人哋聽我嘅 experience，但係我又唔知分享想同邊個講，即係類似好似佢咁樣，但係我真係唔知，我又唔，我想如果我同我 parents 講，佢哋又未必明白我講乜嘢，所以有時唔知同邊個，我諗到就不如繼續做咁樣，咁可能真係有啲人啱 channel 嘅，佢哋咪會 reply 咁咯。其實我中過憂鬱症，所以我認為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治療，係咪？對我嚟講，因為其實你會打開咗個心嘅喎，你對咗鏡頭，你好似對咗好多個人咁嘛，個感覺唔一樣啊，舊擺係收住。係㗎，同埋我認為啦，而因為做咗一個 podcast 咗過後，係咪？我會開始慢慢真係去理解一啲嘢再深奧啲。因為之前如果你哋知我嘅話咧，OK，我做嘢咧都會比較 superficial 啲嘅，即係話表面上嘅嘢嘅啫。做咗睇到靚咗就算咗啦，一碟菜炒咗出嚟㗎啦。但係係好唔好食咧？入邊個味道啊，點樣炒出嚟？放蝦米啊，包菜就係包菜。係啦，包菜就係包菜啦。你睇到有洋葱就係洋葱㗎啦，係咁多啦，冇再深層啲個味道㗎啦。所以我就自動做咗一個 podcast 咗個係咪？因為我哋係講好多唔同嘅嘢啊嘛，所以變咗會慢慢開始去research 下啲嘢，都變咗一個習慣咧，慢慢學下就 apply 咗喺自己嘅生活咗。我認為係會有一個成長啦，你喺朋友方面啦，溝通方面啦，交通 traffic 即刻唔塞車。traffic 方面，我就反而我會覺得係問題會 improve 咯。有時因為有時你要請 guest 上嚟，係咪？係啊。尤其是如果你請到一啲冇乜講嘢嘅人，但係你又想去挖料，咁你就開始會諗好多唔同嘅角度去同佢溝通，但係又愛。另一方面，你又respect 佢嘅 privacy， 所以你真係去捉到好 balance， 你壓格到好盡。同埋現場嗰陣時，你要 get 到佢嘅感覺。可能佢講到一啲嘢，你問咗，佢唔係太願意講，但係又被逼，因為你問咗又或者因為佢上咗嚟，所以可能你 feel 到你就要好快轉呢個嘢，好快。因為我哋有一個 guest 就係佢比較presentable 嘅人嚟嘅，所以佢就唔會太過將佢太過私人嘅各方面 share 出嚟，所以佢係佢 share 每一個 point 都係好 professional 嗰種 point，所以有時反而你就會覺得但係呢個係一個 podcast 嚟嘅喎，podcast 係應該要放鬆啲㗎嘛，但係如果你講到太過似變成一個 interview 咗，所以有時我哋會有一個矛盾喺嗰度，所以我哋要點樣去俾呢一個 guest 會再放低啲咁，所以
所以有時我覺得要我嘅 reflect 係反而係呢一樣嘢。係啊，其實我認為我哋個冇比起定個 podcast 啊都做得幾 OK 下啦，因為點樣講啊？好多時候我哋講嘢咧，唔單止冇 filter。係冇 filter㗎，我哋冇 filter㗎。唔單止冇 filter，仲真係我哋個聲音嚟嘅。我哋想俾氣死就俾氣死啊！咁先好嘛。我認為睇多嘅 podcast，雖然佢都有睇過好多係好，其實好多都冇 filter 㗎嘛。冇 filter，有啲佢哋嘅 filter 嘅意思，即係講啲嘢係咪已經 design 過咗嘅？係即係有啲嘢唔可以 touch 到。其實有啲笑話都係 design 嘅，係都係 design 咗嘅。所以我哋係好似現場當時咁啱一下諗出嚟就係嗰一個啦。係啊係㗎。到一個 podcast 嘅話嚟講，做咗1年，前邊嗰時候咧都會比較棘水啲啦。我覺得第一集會真係會比較恐怖啲，因為恐怖啲，因為真係我未試過一直咁樣講嘢一個半1個鐘半。哦，嗰陣時好耐，嗰陣時你哋講好耐。咁嗰陣時其實我哋都有收到一啲DM 就講，因為第一集出其實通常第一集出咧，你嘅身邊嘅朋友會俾 attention，佢哋會睇下，跟住佢就同我講：哇，你嘅 podcast 好長喎，好鬼長啊！係咯，佢跟住有冇出subtitle 咁樣冇人睇㗎啦。咁樣的確係講真嘅，我哋1年嚟我哋嘅 podcast 嘅 view 係真係唔係好多。如果你要 compare to 其他嘅話，咁可能有啲人真係可能做咗半年就有啲少少成績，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標準啦。即係你唔知可能你幾時係真係會有一日你 touch 到一個 topic 爆嘅，係嘅。So 講鬼故應該進步嘅應該都會進步啦，我覺得，但係。係啦，so far你哋有收到咩 DM？其實我有收到幾個朋友嗰啲。其實我收到嘅都好 positive 㗎啦。係啊。我有一個朋友係講，甚至乎睇咗，佢喺街嗰度，因為佢喺邊度咗 Australia 如果冇錯嘅話，外國嘅，所以佢喺你知啊，佢哋好興喺路邊飲嘢啊，行下。佢係喺嗰度 chill 地，無啦啦睇到，佢就喺嗰度睇，佢又講一睇又 stop 唔到，喺嗰度人哋當佢黐線咁啊，企喺路中間未睇。企喺路中間好危險㗎。唔係路中間，即係旁邊啦，即係所以講其實。好吸引係因為好自然啊，所以好似朋友傾偈好好聽喺嗰度啊。係啊，其實我都有幾個podcast 就近幾排有人同我 share 啊，就係講話其實你哋個 podcast 都做到好 deep 個 conversation 一下，即係話有時有啲嘢可能唔係咁大庭廣眾可以 share 嘅嘢，我哋冇理，我哋都照 share。高潮，我就。都有人講，我喺下斷片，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嗰個人有同我講，講關於自己內心嘅嘢，因為佢哋自己想知，其實通常啦 DM 我嘅人都係寂寞嘅人，寂寞即係唔係講冇朋友，係有朋友，但係你有朋友都未。其實 in a way， 佢講真 in a way， 佢哋有一種。同好多人可以同好多人一齊，但係嗰個 moment 你都係 feel 到你自己一個人嘅，嗰個 moment 佢係 lonely 嘅。So 就係嗰下佢哋就覺得我有時聽你嘅 podcast， 我會覺得有嘢被聽見咁樣樣。所以佢哋就會俾一啲feedback 就係講，咁你以後可唔可以講下，譬如話30幾歲啊，仲係單身啊，應該要點樣？其實嗰時候我朋友都有講過，其實單身係咪一個錯啊？唔好嘅嘢，冇嘅嘢咁樣樣。點解人哋去睇單身係咁啊？我覺得呢個我哋可以喺下一集攞出嚟大家。因為有時我哋嘅 podcast 我哋會放一啲Q&A 咁樣喺我自己嘅 solo podcast 咧，有時我會答一啲 Q&A 咁嘅問題，因為有時 solo 真係我講唔到咁多嘢，所以我要抄啲問題咁再 share 我自己嘅 experience 你冇我哋撩你講嘢咩？下次你 call 我哋嚟一齊就嚟，咁我就唔係叫 solo podcast 咗嘅，咁就叫 podcast。同埋都要多謝嗰啲 sponsor 係啊，多謝我哋嗰啲 sponsor 啊，sponsor 我哋。係啦，波呀，係啦，謝謝乾爹。
乾爹，乾爹乾爹，乾爹契爺，契爺，契爺，daddy 啊， ，daddy 啦，又高處我 daddy。你哋認為邊一個 podcast 係比較最深刻嘅印象？最深刻啊？嗯，我認為嗰個 Kingsley 嗰一集。Kingsley 嗰一集，佢真係俾到好多嘅 knowledge。I mean，你創業嗰啲人啊，你好需要呢啲鼓勵啊。I mean，雖然佢唔係好直接咁樣鼓勵你點樣，佢係講緊佢嘅故事或者點樣。experience 係，所以對創業嘅人嚟講，有時你聽到呢啲 point 係咪會有少少 relate 到啦？其實你 relate 到，係因為你有時你係一個低潮嘅地方，做低潮嘅地方嗰陣時，你聽到誒佢點樣做咗上嚟，佢點樣經過嗰條路，嗰個鼓勵啊，即係佢嘅心路歷程，係，所以我覺得 overcome 佢嗰啲嘢，佢嗰集幾唔錯，加埋佢講嘢啊，唔錯啊。佢因為佢都係特登再去學噶嘛，佢嘅 present，佢以前佢咪講佢喺佢學堂係public speaking，係 public speaking 去做，所以佢呢啲嘢佢係即係可能對佢嚟講係好用，可能對佢嚟講係一個好聽佢講嘢唔錯，係真係好 presentable 嘅一個人，同埋你係睇唔出佢細個嗰陣時係即係老豆係真係好嚴咁樣去 train 你去做呢啲嘢咁樣。就係呢啲嘢咯，你會有啟發。係啊，同埋呢啲嘢真係喺佢而家嘅 social media 都係睇唔到嘅嘢。所以有時真係有時我覺得哇，即係 podcast 會將你另外一面冇乜人睇到、冇乜人知道嘅嘢再 share 出嚟咁樣。所以佢未必係一個唔好嘅，但係我覺得。可能真係好似你講咁樣，即係創業嘅人係會 feel 到好需要咯。即係如果你喺一個片戰入邊嘅話，你係真係可以。我哋好需要正確嚟講係佢嗰集佢俾出嚟嘅 energy，我哋好需要咯。係，同埋你會覺得呢個人係咪佢係好難被擊敗嘅一個人嚟？係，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有一直問佢你會唔會想放棄啊？你會唔會想轉行啊？如果你唔係做呢一行，你會係做乜嘢？其實我嘅問題全部都係比較 correct 嘅嘢，但係佢好分嘅。佢講面咯，都仲係面咯。但係我希望我係同我老豆即係一齊創業咁樣樣。我希望我係做出40-20年咁樣，我可以同我老豆可以一齊拼咁樣。係，所以佢係一個方向好 sharp、好明確嘅一個人。係，其實創業嘅人係好辛苦嘅。係啊，所以好容易講。一聽到佢講佢嘅經歷嗰陣時啊，哇！嗰種感受啊，好想喊啊！嗰一刻，即係譬如好似講你嘅工人反你啊，你應該係點樣樣？係，即係你有時會覺得你錢啊嗰方面你要點樣去？係，好似我哋已經行出嚟咗，但係你聽佢點樣行出嚟，哇！嗰種感覺好好啊！我覺得嗰個 energy 好好，所以我 respect。我聽咗嗰一集，我好 respect。好後生啊！佢係咯，佢先至佢好似年輕過我細過我哋嘅，先至唔知30歲嘅啫。30，同埋佢講要錄 part 2啊嘛。係啊，好啊，再叫佢嚟啊，產生好記錄，聊情刀就好。簡單啦，Kingsley，我們來得了。所以有時我覺得 podcast 就係散發出呢啲 energy 俾人哋。我就係屬於聽到比較，我個 communication skill 唔係咁好嘅。我個你都算唔好，係真係唔好嘅，因為我可能多嘢講啫，但係我未必 get 到嗰個 point 嘅。我未必。我認同啊，我認同，但係我唔敢講，我要跪榴蓮嘅。點解？好彩我唔使跪。係繼續。我 communication skill 唔係十分之好嘅。咁樣我認識我嗰位朋友阿 Jake 咧。阿 Jake，我認識咗係都好耐下，唔記得應該有5年啩。咁樣我知道佢個故事咗嘅，但係當我邀請佢上嚟嗰時候，就好似咁樣講咯。我已經好了解佢咗，但係點知當佢傾偈嗰時候，咪佢有佢自己本身嘅故仔。佢最近係，因為再夾埋佢最近出咗嗰本書咧，過後佢寫華語我唔係十分好識睇啦，但係佢講咗過後，我覺得。係喎，其實做身為一個女人嘅話，你愛做工又係顧家庭嘅話，係咪？你真係好需要學識點樣present out 你嗰個
重點，你個 communication skill 一定係好好嘅。因為如果唔係，係咪好多時刻我哋講某啲嘢嘅話啦，會 get 到唔同個 meaning 嘅，收錯風咁樣嘅。係啊，因為尤其是如果你係做工嘅話，係咪？你做工你對住好多 client 噶嘛，咁樣如果嗰個 client 係 high profile 嘅話，唔係嗌你去潑氣個屁股啦，即係唔係？係咪叫潑屁股咩？唔係擦鞋啊，OK， 唔係擦鞋啦。潑屁股。擦嘅。嗱，我都講 communication 啊，OK， 就係你未必愛去擦鞋，但係你可以學識點樣嚟同佢講啲比較你個 point 嘅嘢咯，例如可能有啲嘢你唔想俾佢用嘅，或者咩嘢，你可以講話可以，我可以俾你用，但係你等陣，我攞個 applicator 嚟幫你用先，因為可能有時有啲嘢唔係咁 share 得噶嘛，雖然係喺嗰個你講緊化妝嘅化妝嘅嘢唔係咁 share 得噶嘛，係咁樣如果你 share 嚟 share 去太多嘅話，例如啲口唇膏啊咩嘢，佢哋可能一下拎上嚟度搽上去，咁樣如果俾咗之前個我嘅話，係咪我可能會反而一句咯 no 咁樣咯，但係依家嘅話我會講，你係用口唇膏得，你等陣啊，我就會去攞個 applicator 或者如果冇 applicator cotton bud 我都照上。因為如果係問翻我嘅話，我就會講一個係我個 hygiene practice 嚟嘅，所以反而如果我咁樣同客仔講咗過後，係咪係會比較尊重我啲，因為係會覺得呢個係即係你係一個有你嘅自己 standard 嘅 professional 啲咯，即係你係唔係人哋叫你做你就做？係，因為如果俾入之前嘅話咧，我會驚同人哋講，話是如果太直接同人哋講嘅話，可能會得罪人。我自己我覺得 memorable 應該我係 grief 嗰一集。grief 我哋有一集咧係講關於即係親人過身，你要去即係你點樣度過親人過身嘅呢一集。我哋就一直喺度諗，會唔會喊咧？因為即係點樣都係錄緊噶嘛，即係會有一個驚驚地咁樣。哇！跟住有諗到哇！一講到嗰個 moment， 即係我嗰個 moment 同埋佢分享佢嘅至親嘅嗰個 moment 咁樣，就兩個係咁樣流眼，一喺度喊啊，唔得嘅即係過唔到你知嘛？即係一諗到嗰方面，跟住你就會 ignore 咩燈光啊嗰啲咩相機嗰啲嘢，係，so 就我會印象好深係因為嗰個係真係最赤裸嘅 moment， 即係最真嘅嗰個 moment。係edit 一次喊一次。係edit 一次，我真係我剪唔到嗰陣，我剪個問題係咪我剪佢嗰個我都喺度喊，你知冇？因為佢係講緊佢，你都係講你嘅 grandma 啊嘛，你媽媽都有講。So 我記得我講我 grandma 比較多。係你講你 grandma 比較多。我嚟，我覺得我都喊，係咪？真係好難。我想講我哋 part 2嚟得個機嘅。我記得嗰一集錄完之後，我哋兩個都冇咩講嘢，就喺度各自喺度收相機、收燈。佢話：我翻先啦，拜拜。就咁樣閃咗。所以我覺得係咯，嗰集係比較個感覺重咗啲，因為佢 carry 到我。even 到我 post 嗰時，我都覺得哇，可能你哋我睇唔翻，你哋心入邊講唔出嚟嘅嘢，喺 podcast 講咗出嚟係咪啊？但係其實我會同我身邊人分享呢一樣嘢，但係講真㗎啦，我同我身邊嘅人分享呢一樣嘢，我喊唔出。我記得我你無啦啦喺個鏡頭冇嘛，因為你最真嗰一面嘛，你同人哋分享嗰陣時。面子啊，有時嗰時佢都喺度，所以其實我解釋唔到，我解釋唔到點解嗰下，可能因為嗰陣時我講嘅 detail 太過 detail 咗，因為我記得我同佢講，我係閂住眼，我係同佢講，我見到咩，我開嗰個門，我見到邊個，我第一眼見到印度嗰個畫面，我 rewind 翻成個嘢，但係平時我同我朋友即係私底下我同我朋友分享嘅話，我都係講，係咯，就咁樣走咗啦，跟住就你唔會講開門點樣？我冇講到。一講我都想喊。其實我哋每個人，我覺得有一個軟肋啊，即係點？因為我做歌手嘅時候喺台上，我經理人已經講咗，陣間嗰個主持人會講到你 parents 啊，你喊嘅冇？即係你知，我同你講做藝人啊，有時係我有呢個 skill，好多嘢係 plan 咗嘅，佢哋 plan，我哋冇。
So 我仲好點樣講打呢呢同佢講唔會喊㗎啦，咁醜樣咩咩？點知喺台上佢一 touch 到啫，我就睇到我阿爸阿媽企喺嗰度，你突然間一下飛咗，就一下嚟你啦，嘢都講唔到，喺度撳嘢咁啊，係咪？呢個經理喺下低。唔會喊到真係，哎呦！所以我認為每個人都有一個 point 整到你，同埋因為嗰時我都冇 expect 佢會喊嘅，因為我記得 before that 佢有同我講即係佢媽媽嘅事咁樣嗰陣時，我記得我仲喺 podcast 上有講，我其實真係我唔知你幾時係 OK 幾時係唔 OK，因為你成日都係咁樣嘅一個狀態，即係哈哈哈咁樣你一個咁樣狀態，所以我好難知道。So 佢嗰下一下喊咁樣，我就哇，我都嚇親。所以我覺得就係嗰下嘅當下嘅嗰個真實啦，個真實嗰一面出咗。好彩我冇嚟，唔係講我哋而家唔真實，係只不過係嗰一個 moment 嘅我哋冇啦，表現咗出嚟。我哋就係咁樣。我認為我哋開始到依家，我覺得好真實啦。我哋都有咩講乜？其實我哋都冇講跟住個 script，完全跟住個 script。咁樣問下你哋先，Season 2你哋期待啲乜嘢？我期待。我期待魚蝦蟹出嚟。我好期待多啲做生意嘅嗰個咩啊？即係 business related 嘅 topic 嘅 topic， 同埋多啲叫咩咗啊？嗰個我哋 interview 嘅人即係 guest， 我哋個 guest 多啲 guest 上嚟。係啊。其實因為我覺得 Jerry 嘅 network 可能都比較 relate 到好多 business 嘅人。咁樣希望多啲好似 Kingsley 嘅人上嚟分享，或者我哋再捉 Kingsley 上嚟，或者我哋再去 Kingsley 嘅地方。Kingsley 我哋肯定會再嚟到㗎啦。我們會再找你的。會的，你放心。你咧？你期待啲乜嘢？我期待啊，其實我期待多啲真實的故事，真實的故事。做咩你講我要講嘅嘢？講繼續，你繼續。因為我開始有好多朋友同我 sharing 嘅話，係咪？佢哋會講啊，不如係咪我哋一齊過嚟講啊？不如我哋一齊過嚟講啊！我哋可以講咩 topic？ Sorry， 我打斷一下，你哋嘅朋友會唔會想講？我想上嚟咁樣嘅？有㗎，都有。我嗰個嘅話係就會想分享嗰個 single。哦 ，OK，係靚女嚟嘅。佢係成咗㗎啦，但係佢係想知道佢自己。希係離過婚嘅，但係而家 remain 住 single。係啦。OK 喎，可以考慮下請你。因為其實好多女仔佢哋嚟到分咗過後，係咪？佢哋未必真係有結翻婚嘅，係我嚟到分過後，因為我同佢一齊揾到同紅點，就係我哋要有細路哥，所以我哋就選擇咗係繼續結婚。咁樣繼續結婚。其實應該叫咩咧？重婚係呢個好聽啲啦，再重婚。難聽啲係第二春。第二婚人我啲 OK 咁樣，我有啲女仔朋友咧，佢哋離咗婚過後，咪佢哋未必係想愛再行翻同一個路線嘅，你知唔知？好多男仔都係咁。但係我都想講，其實重婚都未必係行翻同一個路線嘅喎。係啦，唔同嘅人嘛。係咯，因為但係冇啊，好多男人離咗婚，即係離咗婚之後都會講唔愛再踏落去婚姻，踏落去海底。因為已經喺地獄上翻嚟啊，仲係跳翻落去地獄啊，地獄。Hello，你是我的天堂，我是你的地獄咩？你哋好多謝。希望你哋咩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同埋真係要老馬精神，一帆風順。我哋過年嗰一集又嚟啦，身體健康啊，龍媽。呢個變成 thumbnail 啦。冇啦，但係都要多謝即係陪住我哋一年嘅朋友啦。係，多謝你哋。真係有喎，真係有人真係陪住我哋一年。我有一個朋友真係每次佢都會睇。But anyway，so thank you 啦，下一個 season 再見啦，有冇？拜拜。拜。拜。